喂喂 ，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2020年6月27号啊，今日两个人物啊，我觉得佢哋真係万丈兴。哇，真係对佢哋五体投地啊！咁其实呢出咗呢、这个啊，好屈佢哋啦。香港自治法之后呢啊，咁都未 pass 嘅，应该都就 pass 㗎啦。咁但係啊，嗱，我哋睇下呢两位勇士。香港第一巴屠佬啊，有两个啊，不过二屠杀三士啊，冇乜关系嘅，是但啦吓。咁就系呢个李家超同埋曾国伟啊，咁喺呢个回到过去嘅时候啊，佢哋分别就对呢个国家系非常之咁仰慕，哇，真系谂起都兴奋啊！见到呢两位仁兄嘅时候咧，嗰种表忠就令我谂翻起一首诗：20万人齐解甲，更无一个是男儿。而佢哋今日咧就披甲上阵，冲锋陷阵，杨家将啊！哇，呢两位老令公果然不愧为呢个香港第一巴屠佬啊！咁特此就表彰一下佢哋嘅，冇错，即系勇将就系勇将，绝对系并非浪得虚名嘅。咁以下落嚟啊，我哋睇下佢哋之前啊，即系喺之前咧啊，点样回应呢个香港自治法啊？点样之前回应啊？唔系应该之后先回应嘅咩？诶，呢啲有追溯期噶嘛，就好似基安法一样啊，都好似系有追溯期噶嘛。我就唔知系咪啊，因为佢啲条文咧遮住啊，睇唔到嘅啊。咁不过咧，我哋睇下呢个香港第一巴屠佬啊，有啲乜嘢嘅睇法？系啊，以前发布嘅睇法嚟嘅呢个系。孩子，妈妈以后是党的人了，我已经把自己全部交给了党，党需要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妈妈，你是党的人，我就是党的孩子，以后党叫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播错咗，唔好意思，呢条先系真嘅，去片唔系想象中咁恐怖啊，亦都唔会大家日常嘅个该有嘅权利啊，都唔会受到影响。即系风水佬呃你10年8载，呢马上咧睇到嘅查询啫，唔代表话即系我真系要移民。即系你话我要国家安全，最担心乜嘢？边啲人担心啊？我要捉贼，边个反对？个贼就反对。屋企长年都冇大门大开嘅，你中意入嚟啊？偷嘢又得，中意嚟破坏又得。我而家想安翻对门啫，你咁嘈乜嘢咧？即系关你咩事嘅？即系佢大家都有个嗰、那个国家安全个考虑。我做就得，你做就唔得咁样。即系呢啲完全系霸凌嘅行为，你咪制裁咯。冇外国嘅国籍，我又冇有外国资产，我又唔，我甚至乎我唔去，我加拿大都可以唔去嘅，费事俾你捉。哇！劲啊劲啊，叻啊叻啊！呢、这个就系我哋嘅政制及事务发展局局长啊，曾国伟。即系咧，之前咧有只碟啊，装住呢个习主席。哇，竟然装习主席喺只碟度，太过分啦佢。唔紧要。咁呢个曾国伟啊，局长嚟嘅，曾局长就唔系假局长啊，系真嘅。咁啊，曾局长咧真勇敢、真英勇啊，即系套用翻佢嗰个逻辑啫。即系而家呢个香港政策法，人哋啊都系喺度制裁啲贼啫。咩人要驚啊？哇，要加几个嘉宾喺度笑啊！打啦打啦啊，冇错啦。咁就系制裁呢啲咧，只不过系民主贼啊，即系人民嘅贼。就係賊啦，冇錯，咩人要驚啊？咁而家飲你喺度侵蝕呢個言論自由啊、民主自由各樣咩？唔可以㗎嘛。咁而家人哋只不過係裝返道門啫，咁樣去保護自己嘅嗰啲民主自由各樣嗰啲嘢，世界嘅人權、民主自由等等嘅事情啊。咁又關你咩事呢？即係佢制裁你嘅時候啊，都只不過係叫自己嗰啲公司唔同你做生意嗰啲啫嘛。即係以及你親人啊、閣下嗰啲可能 BVI 嚟案。公司啊，同波波有份嗰啲夹粉嗰啲，我唔知你哋有冇啦，即係嗰啲物业啊诸如此类嗰啲。咁我觉得呢，佢就可以共建一个叫做红色生活圈嘅。咩叫红色生活圈啊？咁你用嘅时候都係人民币啊，咁就喺大陆嗰度啊，咁就多几层嗰啲，可能喺宜昌嗰度、重庆嗰度啊，咁就摆几栋楼，得闲就返去嫖赌飲荡吹乜都齐嘅时候啊，咁都几疏乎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万一有咩事又可以即时 on duty 啊，即系万一嗰、那个堤坝嗰度啊，冇有啲青苔嗰啲啫，咁你就揾只手指咁就帮手
捉实个窿佢，啊啲青苔嗰啲有窿先生到噶嘛，系咪？啊生翻出嚟嘅时候，搵只手指扼实佢，啊咁成为呢个国家入边嘅英雄人物，啊咁都唔错噶嘛。咁到时就唔系真国伟啦，而系真卫国。啊卫国，卫国做乜嘢啊？卫国捐躯啊，好事嚟噶。到时啊国葬都有添啊，系咪好羡慕先？系咪流晒口水先？啊真国伟先生，我绝对相信啊，我完全唔怀疑，100% 系理解、知道、明白。尊敬钦佩啊，佢对国家嘅嗰种洋溢出嚟嘅爱国嘅嗰种情操嘅，非常厉害。好啦，咁另一位呢啊，就系、是、我哋嘅第二号巴图佬李连英啊，唔系李家超李公公务员咧啊，李公务员，李公务员呢就即系啊保安局局长系啦，呢、这个保安局嚟嘅。咁佢呢啊都稍前啊超前回应咗嗱、啊，超前准备喎 啊，果然有大旗局官啊，果然系国家级嘅大旗。手，我是指嗰啲棋啊，西洋棋嗰啲棋啊，拍手掌啊！咁我哋睇下咧啊，佢对于呢个香港政策法嘅回应又系点啊？喂，超前回应算唔算回应咧？我都唔知添，是但啦。刚才你都讲出，特区政府喺回归咗差不多23年，未能够履行我哋宪制责任，去立23条，呢个系唔理想，我哋自己都好失望。其实立23条系特区嘅责任，唔止系政府嘅责任。23条讲明系特区自行立法，呢个责任当然特区政府要负，但系你都唔好忘记系整个特区嘅责任。我哋又会努力做，但系刚才我都讲过，好多人污名化咗23条，将佢丑化到难以相信。外国有安全法，佢唔讲。头先我要信嘅时间咧，几乎我要淋水嘅，因为太多。佢唔讲外国咁多啲咁嘅安全法，都唔影响任何嘢，就系、是、丑化咗我哋23条，导致而家我哋呢个风险突显咗出嚟。咁我哋当然喺决定里面清楚要求特区政府履行呢个责任，我哋必须履行。但系我亦都要清楚知道喺香港立法，我哋经过咁样嘅程序系点？而家现实嘅情况，我哋喺香港做23条立法工作，会唔会进步得到？有人公然瘫痪政府，我哋做唔做得到？有人公然令到立法运作不好，我哋做唔做得到？咁所以我哋现实面对呢个问题，所以国家到呢个风险咁突显嘅时候，要喺国家层面立呢条法律，就系、是、要维护我哋香港整体嘅利益、基本利益。如果将你容许讲，容许非常重要，唔系容许讲。喺国家决定做呢件事，你睇到睇到个文件啊，即系当日说明点解做呢条咧，非常重要嘅，就系啲原则一定要守嘅。呢个喺原则里面咧讲出，切实保障香港居民合法权益。第一，无论呢个法律第日制定成点，都必须严格依照法律规定，符合法定职权，遵循法律程序，不得侵犯香港居民、法人和其他组织的合法权益。国家层面喺立呢个法嘅时候，几重视保障香港居民合法权益啊？佢仲讲明今次立法个目的只系惩处嗰啲极少数破坏国家安全嘅人，系保障绝大多数奉公守法、良好市民嘅生命财产安全。哇！要换个激烈语气先得。呢个香港政策法系惩处极少数嗰啲对自由民主吓、对香港人权造成伤害嘅嗰啲极少数嘅人，系保障大部分市民嘅利益嘅，系惩处极少数嘅啫，系极少数。咁又引用呢个曾国伟话头啦，即系香港政策法唔系大家想象咁恐怖噶，即系都唔系啲咩洪水猛兽。咁对待其他嘅国家方面啊，每一个国家都有佢自己嘅嗰个政策法噶啦。呢个系香港自治法案，哎，成日讲咗香港政策法添，真系唔好意思。香港自治法案，哎呀，成日搞鬼乱晒，因为佢好鬼多条法例啊，我都搞唔清咗边条咧就打边条啦。香港政策法咧就系讲紧嗰啲企业方面嘅，香港自治法案咧先至系类似嗰啲之前嗰啲香港民主人权法案嘅吓、啊，即系你见到咧而家嗰啲法案咧，香港自治法案咧就辣好多嘅。咁我一直咧对于香港官员同埋呢个中国官员方面咧，嗰、那个对国家嘅忠诚度啊，我都系冇丝毫怀疑嘅吓。佢哋啊为国捐躯都唔会流一滴眼泪啊，同你讲，行之后我做什么，我就去做什么。佢哋都系国家嘅英雄人物，所以啊，即系呢啲咁样嘅区啊，香港自治法区啊，呢、这个制裁法案各样啊，我最多咪唔去加拿大咯，我最多咪唔做生意，唔攞钱，唔用银纸咯，啊咁都仲可以用人民币，都仲可以啊，周围喺国家旅游各样噶嘛，咁所以系对佢哋唔构成任何嘅损害嘅，咁仲好啦，还掂啊，佢哋一直都支持紧呢个红色经济圈噶嘛，红色生活圈噶嘛，咁既然系咁嘅时候啊，今次就真系啦，人民币诸如此类嗰啲啊，全 Q 部啊，都系用翻清一色嘅啊红色产品啦，咁跟住咧，啲仔女各样嘅就会被吊销呢个户籍啦，然之后就送返呢个国内，咁就接受呢个学习思想啊，咁就充分咁样去融入呢个国家体制入边啊，咁就良好教材已经为佢哋准备好噶啦啊，包括国旗法啊、国歌法啊，所有嘅嘢啊，咁预备定咧，每日喺屋企嗰度升旗啊，又唱国歌，发
翻入门口嘅时候咧，就要斋戒沐浴。嗱、啊，即系你唔可以就咁翻入屋企嘅，你应该喺门口嗰度咧，就做少少嗰啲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尘忽啊，即系去做一啲洗漱嘅工程啊，咁就喷洒一下自己。真木者必坛官，举世皆浊我独清啊，咁先系噶嘛，即系一定要啊，好好洁净一下自己，然之后咧就摆呢个习主席啊嗰只银碟金碟出嚟啊，咁跟住咧就朝呢个北方，一定要朝北啊，唔好搞错嗰个方向。咁就然之后膜拜咯啊，每一个人膜拜。如果你觉得咁样都唔够庄重嘅话咧，就不妨征用呢个清真寺以及香港嗰啲教堂，即系汤岸书记一脚西开佢啦，真系。咁啊，征用香港嗰啲教堂啊，然之后咧就每日摆呢个习主席嘅嗰个金碟银碟啊，咁跟住咧就做崇拜咯，咁先系噶嘛。即系我就觉得咧，佢哋个忠诚嚟讲咧，那个心啊系有嘅，但系嗰个仪式上边咧，佢哋就做得唔系几足啊，咁就所以应该咧啊，即系计翻啲时辰，子丑寅卯辰巳午，未申酉戌亥，四时就供奉，时时勤忽拭，莫使惹尘埃，咁先系噶嘛。咁所以啊，佢哋精忠报国咧，国家系唔会忘记佢哋嘅。但系咧，嗰个仪式上边咧，即系嗰啲你唔好话排场呢啲，即并唔系虚礼嚟嘅。佢哋甚至乎啊，架车都应该用国产，甚至乎复古用翻人力车先系噶嘛。咁样用埋晒啲西方嘢，又看打又剩，都唔得支持国产嘅。国产你就应该用嗰啲好似叫咩比亚迪啊，系咪啊？咁就唔可以用埋晒嗰啲咩丰田啊、Benz 啊嗰啲噶嘛。咁同埋啊。如果你想睇呢个埃及嘅狮身人面像嘅话，国家入面好似苏杭嗰边都有个狮身人面像㗎嘛。咁今次唔使搭飞机咁远去睇添，仲可以搭高铁去一小时生活圈。咁咪求人得人囉，啱唔啱？恭喜晒，恭喜恭喜。好，今日讲到呢度。我本不想要洋人的命，此前还一直委驳重臣的意思，等待他们的改悔。可我等来了什么呀？微臣无能，半死不能辞其咎。奴才无能，万死不能辞其咎。你能死有什么用？我要洋人死。向洋鬼子宣战，打！向洋鬼子宣战，打！甲午年间，面对日本一个罪儿小国，我大清败了。如今面对的是西洋十一个国家，开战。刚毅，你疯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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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上累了，亲爸爸，下去。是。皇上说了，咱们打不过，这就是说呢，打了就是个死，可不打也是个死，让人打死总比让人吓死的好，至少死得光彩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，洋人欺我太甚，竟致国之将亡，与其苟且图存，宜修万古，何若大张踏伐，一决雌雄。朕今日庄严宣誓，向英吉利国开战，向法兰西国开战，向美利坚国开战，向德意志国开战，向俄罗斯国开战，向
意大利国开战，向奥地利国开战，向日本国开战，钦此。这是伪诏，太后何等圣明，岂会发出如此诏书，向八个国家同时开战，岂会如此的愚蠢？伪诏，这一定是伪诏。我梁广绝不奉诏。秀帅笑什么？伪诏，当然是伪诏。我胡广。